最近喺日本 AKB48 嘅成員又傳緋聞啦，今次輪到邊個呢？就輪到下個月離隊嘅河西智美啊！話說最近盛傳佢搭上咗 AKS 事務所嘅社長，仲係已婚噶噃。咁但係通常傳嘅啫，又咁啱得咁巧俾雜誌影到佢夜媽媽去咗人哋屋企，仲要過夜添噃。你知啦，我哋成日話噶嘛，孤男寡女共處一室噶嘛，女仔係實有損失嘅。你問我的話，度縮一宵，一係就分房瞓，一係就有人瞓廳，一係就我唔知點瞓啦吓。所以難怪 AKB 嗰啲毒男全部網上起哄啦。冇搞錯啊，俾社長包做小三。咁啊，所以呢單緋聞咧傳到而家啦，不過下個月佢係離隊啦。所以河西智美到底係真小三定假小三，我就唔清楚啦。因為你係假小三你唔會認，你係真嘅更加唔會認啦。所以做小三真係個好可憐嘅職業嚟嘅。祝東方電視5歲生日快樂！